聲出嚟啦，可以準備出嚟啦！歡迎 Mr. 嚟我哋 CIE 嘅。喂 ，Hello Mr。喂。查講。Hello Mr， 可唔可以自我介紹一下你哋先咧？好，我係打鼓嘅阿湯，大家好。咁我係主音 Alan 啊。我係吉他手 MJ。咁啊，俾啲掌聲今日嘅 MC Jim。MC Russell。歡迎大家啦，我哋歡迎你哋啦，好唔好啊 ？Break the ice。有冇人知道 Mr 嘅點解會叫 Mr 先？有冇人想知啊？你唔知咩？真係唔知㗎喎。喂，其實好簡單啫，因為我哋簽唱片公司咁啊，老細話改名，咁校長啊叫我哋改名，因為我哋之前隊 band 嘅名叫 White Noise， 你有冇人知先？當冇啦。咁 White Noise 咁佢又話：誒唔好咧，白嘈啊 ，noise 有噪音係咪先？白嘈唔好，白做白唱咁樣真係散死啦。咁跟住之後就叫佢諗名，咁我就喺阿 MJ 啊睇完套戲叫 Mist， 咁我就見到個名好似有啲幾有型咁啊，咁有型咁啊，梗係揾下咩字啦，就揾到 Mr。咁 Mr 就係解即係 MR 一點呢個 initial 嘅全寫。咁其實咁有個好嘅意思，即係我哋係普通人啦。我唔知你哋普唔普通啊，可能你哋可能係富家子弟啊啲，但係我哋5個人咧就係即係普通到唔普通嘅香港人嚟嘅。咁亦都係可以 move on 去到另外一個階段。咁所以想用翻呢樣嘢去警惕自己，即係我哋都係平凡，想用翻即係平常心去面對跟住嚟緊嘅工作啊所有嘢。咁所以揀咗 Mr。咁你哋其實大家點樣去認識大家嘅咧？我夾第一隊 band 就係同阿 Ronnie 夾嘅，咁係因為同 Ronnie 夾 band， 咁又夾 band 又會散 band， 咁經過呢啲離離合合喺第二啲 band show 嗰度就識到其他 bandmates 啦。我諗你哋係咪有啲咩 band show 啊咩嗰啲？咁你哋都會識到啲 friend， 其實我哋都係咁識嘅啫，即係大家好似喺某啲學會度識咁啊，咁我哋就係夾 band 咁樣。咁除咗 Ronnie 之外，咁其他 Alan 啊、Dash 啊、MJ 佢哋咩都係源自音樂先啦。其實我嗰陣時喺加拿大翻嚟就想夾 band 啦。咁我喺嗰陣時興 ICQ 嘅，我 ICQ search drummer， 咁我睇下就揾咗我第一個鼓手夾 band。講報咗呢個年紀。係，咁唔係嘅。咁開始識到啲夾 band 嘅朋友啦，識到 Dash 咁啦，然之後組成第一隊 band 啦。咁其實咧，就我哋所知啦，你哋而家仲係翻工㗎，你哋雙重身份咁樣點樣去分配你哋嘅時間咧？啱啱俾人炒咗啦！咁慘，翻咩工啊？係因為好似依家咁啦，平日咁其實如果我哋仲翻緊工嘅話，我哋真係要請假。咁我上個禮拜咧係連續請咗5日假。咁公司同事打嚟就同我講：阿湯啊，你依家係出唱片㗎嗬？哦，係啊，跟住我話跟住佢就問我咁其實不如俾心機啦，音樂嗰方面。咁我哋我哋公司其實都好明白你嘅。咁你為咗你嘅理想，你嘅努力啦，咁間接炒咗我啦。為咗你理想，你走啦。咁我都想問下阿 Ronnie 一個問題嘅，你係 mix 嚟㗎嘛？你係邊度 mix 邊度咧？美國 mix 中國 OK。其實佢唔知係1/10定係1/10。其實大家應該聽得到佢點答嘅時候，佢自己都好猶豫。其實佢因為身世嘅問題，佢都遲咗自己20幾年，所以大家可以俾啲安慰佢。因為身為中國人嘅，咁都唔想咁唔清楚自己嘅底細，因為我哋其實都唔知。
你請佢哋啊。不如講翻我哋音樂嗰啲嘢先啦。我哋會以呢個為先㗎。我想問係咪在座咁多人都聽過我哋啲歌？咁不如叫你哋上嚟唱啦。好啦，我飛啦。Fast forward 去到嗰度啦，之後就係佢啦。OK，嚟我1 2 3 4 Everyone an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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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veryone。我哋唱咗和音我 OK 喎，你都冇唱埋啊喂，呢個係和音嚟㗎喎。好多謝你哋。其實 Alan 我有條好想問你嘅一個問題㗎。咁好啊，我好認真啊！呢條問題真係。咁其實你點解會聽你都好似識彈吉他㗎？其實我本身係吉他手嚟嘅。咁點解會變咗做主音咧？因為嗰陣時我搞隊 band， 搞親都冇人肯唱歌，咁咪我唱咯。哇！咁我又好中意彈吉他，即係我又揾唔到唱歌，但係不如我唱啦，我唱埋我再彈埋咁樣。咁但係演變成就係如果我分配唔到，因為我一路唱嘅話要唱就彈得唔係咁好，咁我係彈嗰陣時咧就唱得唔好，咁不如我揾得啲勁嘅吉他手過嚟幫下手咁樣咯，所以咪揾咗 Ronnie 同埋阿 MJ 咯。哦，原來咁，但係咧我都勁唔勁先？其實佢哋勁唔勁啊？勁！俾啲掌聲好唔好啊？仲有，聽講你唱一啲外國嘅流行，以前一啲歌都好好聽嘅喎。譬如喺香港 band 界裏面咧話啦，你唱《Time Is Running Out》係非常之好聽，你可唔可以即席表演一下？有冇人聽過呢首歌先？有冇人聽過阿 Muse 嗰首《Time Is Running Out》？有冇聽過？喂，你點樣我短啊？頭先你話為我哋表演嘅喎。I think I'm drowning, asphyxiated. I want to break this bound you created. You're something beautiful, a contradiction. I wanna play the game, I want a fiction. You will be the darling of me. 唔記得咗，好似啲回憶啊！就係咁啦。類似因為呢首歌咧係好多年前就成日唱，但係而家就好耐冇唱啦。呢一首歌會唔會成為你哋下隻碟入邊一個會？其實我想嘅，因為咧我記得我夾 band， 我第一隊 band， 我就已經係逼我成班 band 友就要玩呢首歌先嘅。係啊，逼係咪啊？我逼佢，咁佢彈 bass。佢無端端喺 band 房嘅時候，跟住喂你彈呢個嚟聽下我嘅啊，你聽呢啲歌好啊，你呢個咧之後喺度 play 一次俾我聽，咁樣噶啦，你彈啦。之後就咁樣玩咗好耐。係啦，呢首第一首。即係每一次上 band 房夾 band， 喂彈下先啦咁樣。會啦，嗰陣時好中意呢首歌，但係而家太耐冇玩啦，唔記得咗啦。係啊。快啲。有機會嘅，有機會嘅。下次你哋呢啲會唔會搞啲音樂會？你係咪會嚟先？梗係會啦。會搞㗎啦。